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麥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頻道。今日咧落樓拍一套華僑城嘅43萬總價帶裝修送埋全屋家私家電嘅俾你嘅。咁上兩期咧就介紹咗招商43萬嘅，好多朋友咧都會經常問，咁我想要帶裝修，我唔想自己裝修啊，得幫你揾到套啦，43萬帶裝修嘅電梯中層。咁今日咧唔講咁多，依家咧落到樓咧。馬上帶大家過去睇一下，而家呢套電梯中層仲可以睇到少少湖景嘅電梯三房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樓啦，大家可以開箱翻呢一套43萬帶裝修嘅華僑城。咁而家呢個咧電梯中層3房2廳2衛，喺我哋嘅沿岸嘅。咁大家睇翻呢隻戶型噶啦，如果係之前有租開呢邊嘅樓嘅觀眾咧，都會知道大概嗰個情況。咁佢呢啲咧都係華僑城嘅標配噶啦，包括咗佢嘅裝修啦，同埋佢呢邊嘅鞋櫃都係華僑城原有交俾你嘅。咁呢邊嘅廚房，嗱我睇翻啦，佢呢度嘅熱水爐，呢邊嘅3件套全部都係有噶啦，所見即所得43萬。咁其實而家呢邊嘅話咧，供樓嘅話咧，都係要去到1500蚊左右啦。咁如果你話係租樓，亦都係呢個數噶啦。咁我建議大家嘅話，其實可以直接入手呢套嘅。OK， 呢邊嗱，我睇翻呢度嘅話咧，有兩個衞生，有一個衞生間，唔好意思嚇。咁2間房間嘅，因為佢3房2廳2衛。過一下裡面嘅一個房間，呢度係最細嘅一間房。其實佢每間房咧，都係比較闊落，因為點解華僑城佢呢有個重點，所有嘅飄窗都可以駁咗佢。OK， 嚟到呢度，嗱呢間房都係可以放到米半床，仲可以放到衣櫃，裝埋咗冷氣。其實你話呢套房，其實你直接攞低落嚟，亦都可以出租嘅。因為而家出租嘅話，都可以去到1500蚊左右啦。望翻呢度，佢個客廳係會比較闊嘅。呢度嘅位置咧，因為都係一個等長嘅設計。有電視、有沙發、有電視櫃啦，包括咗餐邊櫃嘅呢啲，全部都係有俾你嘅咧。咁佢呢度嘅長度咧，去到有3.7米嘅開間嘅。如果大家係平時睇開清水樓咧，可以睇翻3.7米嘅開間，就係呢個格局噶啦。層高2.9米啊！呢邊佢呢隻戶型咧，就唔同翻嗰個湖岸嘅，咁佢個陽台唔係長陽台，佢係一個正常3.7米嘅，但係佢有一個獨立嘅放洗衣機個位。OK， 佢夠闊咯。呢邊嘅會比招商嘅陽台會闊好多，因為招商嘅陽台咧就會去到1.6米咁上下啦，呢度大概有1.8米，闊咗好多。上面晾衫呢啲咧，全部又做好晒啦，晾衣通呢度位置，仲可以遠處睇到少少景嘅嚇，因為佢係電梯中層。唔係矮嘅，重頭戲嚟啦！睇翻佢嘅主人房，3房3邊落床，1.8米嘅大床都係俾埋嚟㗎啦。呢邊做埋咗一個我哋嘅床頭櫃啦，上面裝咗冷氣，亦都擺埋咗衣櫃㗎啦。其實你望翻佢整個空間都好闊落，即係你話落床嘅時候，無論呢邊定喺呢邊落嚟咧，都係唔會阻你嘅，係咪？並且呢隻戶型嘅廁所咧，係唔會對住我哋嘅床嘅，即係唔會話床頭對住咗呢個洗手間，因為個洗手間咧就喺呢度位置。獨立洗手間、主人房、乾濕分離，係咪？呢邊嘅話總價低43萬，並且咧。佢亦都有2個洗手間。如果你係自己一個過嚟，平時居住度假咧，呢啲房都幾好㗎。咁你話你度假呢邊嘅話咧，你去個酒店咧都500-600蚊啊嘛。但係你而家呢度1000零蚊一個每月就可以攞低呢一套43萬總價嘅華僑城啦。咁你咧，如果係中意肇慶嘅朋友仔咧，但係你又唔中意想用咁多總價嘅嚟買一套房，咁而家咧你可以睇下呢一套啦，43萬，咁你好過住酒店㗎嘛？住酒店每晚咧都係基本上要600-700蚊㗎啦，周邊，因為呢度個環境會比較好啊嘛。落樓出面就有一個沙灘公園啦，對面就一個喜來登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又想總價低又可以自住度假兩用嘅話，不妨留意一下呢一套43萬華僑城大裝修。好啦，我係小麥。
我哋今期節目主要介紹呢套43萬總價嘅3房2廳2衛。如果仲加想要更加多其他嘅房源嘅話咧，留意我下期產品。OK， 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